頭先講翻啦，年紀方面啦，寫日記我覺得冇限制年齡嘅。咁啊，簡單啲講係完全冇嘅。咁譬如我哋人生成長可能有幾個階段啦。譬如小朋友佢哋寫日記可能會寫一啲佢哋記錄過一啲嘅童年嘅事情啦。可能好簡單，今日同個仔攞咗我支筆，我好唔開心。又或者媽媽送咗一部新嘅電話俾我，又或者今日我畫畫嘅時候，老師讚咗我兩句好叻。咁其實可能即係小朋友寫嘅嘢比較簡單啲啦。咁咁可能去到青少年，可能抒發一啲嘅成長嘅煩惱啦。例如可能佢哋會記錄翻一啲工作嘅事情啊。如果佢有拍拖嘅時候，啲拍拖嘅經歷啊。可能佢每一日究竟佢今晚可能同朋友睇咗啲咩戲啊，甚至乎可能去咗一個嗯誒、呃美國嘅旅行啊嘅經歷，又或者去咗working holidays，咁都得嘅喎。咁去到年長嘅時候啦，佢年長可能已經有好大嘅經歷啦。咁你話喂，我都咁大年紀咯，咁我仲寫咩日記啫？我咩都經歷過晒啦。嗱，首先我都講多一次，日記係唔需要分年紀嘅，亦都真係唔需要分經歷嘅。點解呢？因為係你當日發生嘅事情，你寫低係啦，你可以記低今日嘅智慧，係講秒鐘嘅智慧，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無論你係幾多歲啦，無論你想寫咩啦，都係寫翻你自己當日發生嘅事情。頭先我講啦，可能即係人生可能分咗叫做童年啦、青少年啦，甚至乎係去到呢個我哋叫做長者嘅年代啦嘅年期啦。誒、雖然分咗，但係實際上真係寫嘅時候真係冇分到出嚟嘅。最重要，頭先我之前都提過啦，就係話一啲研究報告講啦，原來寫日記咧都有好處嘅喎。喺一啲嘅心理學報告講咗，就話寫日記咧可以誒減少壓力同埋減少焦慮嘅喎。因為你寫嘅時候咧，你係寫緊你自己嘅嘢，係頭先我講過日記好似點解我要買一本嘅實實在在嘅筆記簿咧嚟寫日記咧？因為佢對於我嚟講係好重要，好似一個朋友一樣。我覺得有揸住先至可以真係有呢個認同感，同埋好似一個朋友傾緊偈啊。咁你同朋友傾偈嘅時候，你都會盡量講一啲有笑啦，有唔開心啦，有譬如你升咗職好成功嘅，你同你啲朋友講：哇，我終於升到某個職位啦咁樣。呢啲分享係喜悅嚟嘅。咁你釋放咗嘅時候就，哦，咁就件事就完咗噶啦。咁即係話，譬如你有啲唔開心嘅事情，你寫低咗嘅時候，咁件事你望翻呢，原來已經解決咗啦。可能未解決，但係比起你之前嘅情況，應該有改善嘅。咁有啲大學都研究講咗啦，經常寫日記嘅人呢，個記憶力同埋創造力呢會增加嘅喎，同埋情緒都會穩定嘅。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啱嘅，我都認同嘅。咁你記憶力嘅時候，譬如你用嘅字眼啦，嗱，雖然我哋之前講過話係隨心寫啦，但係隨心寫之餘，你都睇翻我哋有唔同嘅年紀噶嘛。即係小朋友識嘅字應該唔會太多嘅，但係當我係大人嘅時候，會用一啲識嘅字咧嚟寫翻入去，更加容易表達到。咁創造力唔使講噶啦，一定係你越寫得多，應該就會更加厲害嘅。譬如你習慣寫日記嘅方法係寫一啲類似口號式嘅，咁你哋出嚟嘅口號式咧就會好犀利噶啦。情緒穩定啊，其實啱嘅，因為你寫嘅時候，頭先我講過啦，你係會利用一個好舒服嘅環境俾你自己釋放自己嘅能量出嚟寫你自己。咁對你嘅，如果真係有
焦慮嘅朋友呢，我覺得應該有一個好好嘅幫助嘅。點解要每日寫啊？其實我哋生活其實來來去去都係每一日、每一日、每一日咁樣度過，係非常之規律嘅。即係我哋唔可以阻止就話太陽唔出嚟，唔可以落雨，唔可以第二日出現。呢啲自然現象係我哋出現到嘅。咁但係每一個自然現象裏邊都有佢嘅規劃。咁正如我哋嘅人生都有一啲自己嘅規劃。雖然呢個規劃唔係我哋創造出嚟嘅，係有事同事之間發生，所以我哋先至規劃咗呢件事出嚟。例如落雨你要帶遮嘅，咁呢啲唔係我哋規劃㗎啦。咁個天要落雨，咁我哋如果你一個好怕落揼濕嘅人，咁你一定要帶遮啦。我覺得日記係可以俾你一啲嘅規律性嘅，但係頭先都講翻啦，你可以發覺真係冇嘢寫嘅，咁你可以寫低今日真係冇嘢寫，係啊，都可以咁樣寫嘅喎。總之你每日寫低嘅時候，當你喺365天望翻呢，我覺得一定有你嘅睇到你人生嘅改變咯。